好年輕嘅喎，點樣啊？有件事想問下你意見啊。咩事啊？但係咧，我同我老公咧結咗婚8年啦，即係咧我哋期間有個女啊嘛。咁我老公咧，其實佢對我同我女都幾好噶，感情之間咧都好和睦，幾乎係冇嘈過交嘅，因為我哋都係知識分子啊嘛。咁我又有單位，我老公又有單位，即係點講咧？而且啊，講真啊，佢對我媽咪真係特別好。多謝小河水。係對我媽咪真係好好。咁然後咧，每次我媽咪過嚟咧，前後後啊，佢都會買餸煮飯，照顧好我媽咪，又主動俾錢俾我媽咪咁樣。有人問你係咪好高文化？咁最咁人哋都講自己都係知識分子嘅，咁應該都好高文化話。講啊，不如。即係咁樣嘅。咁平時好似啊，我同我老公啊，有時夫妻之間都會霎啊嘛，嗌霎兩句。咁我媽咧都會，即係會企喺我老公嗰邊㗎。佢會講我唔識事。叫兩公婆咧好好相處咁樣。你而家講你老公之間嘅矛盾啦，定係講你同你媽咪之間嘅矛盾？我講就係講我同我老公之間，即係因為我發現咗我老公嗰種係咩心態嚟㗎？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分析一下咁樣？你講。就係我喺佢電腦嗰度睇到佢影到我媽咪啲視頻同埋相片，係，而且仲偷偷喺客廳嗰度裝咗啲 cam， 好恐怖。加埋咧，佢又喺我媽個客房度又裝咗個 cam 攝像頭啊，偷睇我阿媽冇着衫、換衫，全部都係佢影噶。仲有啊，我媽個房間咧，佢有間洗手間噶嘛，佢係洗手間嗰度，佢可以擺到啲公仔，公仔嗰度有攝像頭，係佢係唔知啊嘛。我開始我唔知噶。見到嗰度，佢仲有我阿媽啲相片，即係喺廁所度踎到屙尿，攞紙巾擦到嗰部位嘅，佢放大嚟特寫啊，小圓姐姐。當時我喺佢電腦度睇到，我成個人都喺度打晒冷震啊！我想作嘔啊！你知唔知嗰種感覺真係好令人作嘔，好反胃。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佢講唔出咩原因啊！佢一直喺度棘住個喉嚨，佢唔出聲啊！佢個老婆，你原諒我啊！我要同佢離婚啊！佢跪低咁樣哀我，佢叫我原諒佢。佢個老婆，你原諒我，你叫我點原諒你啊？嗰個係媽嚟嘅喎，係咪先？我明白佢，唔係我明白你，唔係明白佢吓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嗰種感覺就好似，嗰個係我媽啊！你點可以做得出咁嘅事情啊？咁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咧，你媽係唔知道呢件事嘅咩？唔知噶，完全唔知噶。咁我問佢係點解要咁做嗰陣時，點解有咁嘅心態？我係唔明白佢點解會有咁嘅心態。我阿媽屙尿喎，你點睇得落㗎？係咪先？之後咧，佢講佢乜嘢都唔做，佢乜嘢都冇對過我媽做過，只不過係影到啲相放喺電腦嗰度，自己睇。之後咧，仲有好核突嘅事就係，你媽咪幾歲啊？我媽咪其實唔係好大㗎，先係50歲左右啫。係咩核突嘅事啊？你講下。佢之後咧，將我媽咪啲相片同埋佢啲個人相片 P 埋一齊攬住瞓，即係好似我媽咪咧，好似氹小朋友咁樣，個手啊握住佢個頸啊頭啊咁樣攬住瞓，好多張唔同類型嘅相片 P 到一齊。嗰時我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我睇到我老公，我覺得我老公好陌生啊，我心好亂啊。佢點解要咁樣做？但係咧，佢點解咁樣做？咁呢個直播間，你有冇啲親戚朋友咧試過咁樣嘅，或者你自己試過咁樣嘅，你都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㗎。你繼續講。真係我第一次，我一問佢，我講，因為我老公嗰種人咧係擔屎唔偷食㗎嘛。佢嗰種一落班就返嚟屋企，佢會對我同我個仔都好好㗎。你有冇家婆㗎？我冇家婆㗎，家婆已經唔喺度㗎啦。好早唔喺度定係後尾唔喺度啊？後尾唔喺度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家婆？咁你有冇覺得咧？你家婆咧同佢之間咧相處得好唔好嘅？以前生嘅時候相處都幾好㗎。有冇啲轉正常變態嘅嘢啊？佢會幫佢媽洗米底環。佢講呢個係點解你當時發現唔到情況嘅咧？
當時係咁樣嘅，佢幫佢媽洗底話，我就覺得呢個仔係好孝順噶嘛。點會咧，妹妹？你真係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真係過得單純喎。如果咁樣嘅，咁我覺得，因為咧，我見過我身邊都有朋友啊，阿媽癱咗啊，或者係阿媽唔方便。咁佢媽咪係咪癱咗？唔係跛支冷癱噶嘛？唔係咪？當時唔係，即係咧，佢個衫褲咧，佢洗嗰陣時咧，佢會幫佢媽咪一齊洗埋。咁佢媽咪覺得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佢媽咪都覺得冇問題，佢覺得呢個仔好孝順。係點會覺得冇問題呢？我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嗱，你睇睇啊，妹妹，你睇下，你問下直播間嘅人吓。係我見到係雙重性格，我當時冇諗到，因為咧我對愛情呢啲嘢真係有啲點講咧，有啲可以講係白痴嘅。係因為我拍拖到而家到目前為止都係得我老公一個人，所以咧嗰陣時咧我會見到我老公係比較孝順啊，因為咧佢得一個阿媽，佢照顧佢阿媽，我係覺得好正常嘅。嗱，妹妹，我咁樣啦，嗱，我又唔講咁多乜嘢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有冇50歲嗰啲夫乸，有嗰啲老夫乸嘅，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蟲蟲飛，你喺唔喺度？你有冇50歲啊？蟲蟲飛，有冇啲50歲嘅嗰啲家公家婆嘅，可唔可以覆我？等下咧要注意啲啊，因為佢 cut 咗佢話我啲乜嘢姓某行某為啊，啲咩官啊？哦，好，冇問題。喂，你好啊。即係你話我有50歲。哦，唔好意思，蟲蟲飛你幾歲啊？蟲蟲，我就嚟未到。嗱，咁你覺得啦？嗱，你自己都有仔嘅，你覺得你咁樣係正唔正常啊？你係如果全部等我洗衣機，我就覺得冇問題。但係你話手洗，我就覺得好大問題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嗱？咁啊，蟲蟲咧，佢都幾廿歲噶啦。嗱，咁佢自己咧就覺得，蟲蟲都覺得有問題，係咪？咁你有問題啦。係你太單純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，你話你未結婚之前咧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，但係你結婚之後我就接受唔到噶啦。因為咩唔係啊？係未結婚我都唔可以接受啊？點講咧？因為男女有別噶啦嘛。小朋友7、8歲咧，我哋洗埋啲底都冇問題，好多但係阿仔幫阿媽咧，唔正常。唔正常。只有係男大忌冇話係女大忌個仔嘅，即係對於呢啲洗呢啲嘢嚇，我唔係講嗰種親密行為。係冇錯，咁我都認同嘅。但係如果個仔嘅話有幾何啊？係啊。嗱，呢個朋友仔係啦，嗱，呢個我50幾歲都從來冇幫我洗浴衣的呢個佢話彩嘅。所以佢一開始咧應該就有問題㗎啦。我同你講。評論見啊，評論區啲人話幾廿歲正常咩？無三不成幾歲，30歲都嗌幾廿歲㗎啦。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我都幾廿歲嘅，你睇下我肥到幾犀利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阿妹妹，咁你老公心理有問題嘅，咁你認為點樣啊？佢咁樣嘅行為，你老公就真係好有問題啊！姐姐，你諗下，我聽你哋依家點樣行落去啦？係啊，我小圓姐姐同阿蟲蟲飛姐姐啊，即係咁樣嘅。其實咧，你哋講佢有問題咧，我係後嚟我先知道，因為我睇到佢電腦，我先知道佢有啲咁嘅情況。咁後嚟咧，因為有一段時間啊，我媽經常啲底衫褲啊，佢會係抵得啦，唔好講咁誇張，因為佢彈咗槍啊。係咁平時啊，會晾喺外面噶嘛，晾喺外面。咁屋企又養個狗啊嘛，以為係個狗擔到去玩嘅，實質上唔係㗎。因為我喺電腦度見到佢影到啲底放喺個電腦嗰度，全部都係圖片嚟嘅。佢攞嚟係欣賞㗎，全部都係我媽嗰啲嘅。你老公呢啲咧，唔嗌做戀母情結，係變咩態啦？已經係。所以我而家其實講真啊，我真係我心裏其實我又好難受，我自己又唔知應該去點樣選擇。因為咧，我建議你就係睇下心理醫生。我建議就係你帶你先生一齊去見心理醫生。咁佢肯唔肯去又一回事喎。我應該點樣同佢講咧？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開心幾成同我講，因為呢件事你已經係養晒出嚟，即係你兩個已經係明擺住係知道咗噶啦。你同佢坐低去傾，你嗌佢一齊去，你同佢一齊去睇見心理醫生。咁啊，蟲蟲姐姐啊，我想問翻你啦，即係咁樣噶。佢去揾我阿媽嗰啲，佢又唔揾我嗰啲，我點解會咁嘅？即係我因為你嗰啲你日日可以隨手俾佢得到嘅嘢，咁你阿媽嗰啲係唔會俾佢得到噶嘛？日男人係種幻想嘅空間喺度啊，明唔明啊？唉，
即係唔係雙性人啊，雙性人係雙性人係又中意男又中意女先係雙性人啊。所以你先生呢啲嗌做係變咩態嘅？心理上面有好大問題。唉，所以我又想離婚啊！我真係好想離婚，但係我阿媽鬧我啊，因為我阿媽係唔知情噶嘛，係咪先？哦，因為佢對你媽好係咪？個男仔對你阿媽好好，係好，所以你媽一直覺得你無理取鬧。係佢講我唔識事，佢講咁好一個老公，點解你要離？因為我同我媽講我要同佢分開，我媽係唔知呢件事，我媽更加唔知道電腦入邊有佢啲咁。你話點解咁危險嘅呢？而家呢個手機咩啊？係嗱，如果你係跌暗心水同你老公離嘅話，咁我覺得你應該係開心見誠同你媽媽講有呢一回事。嗱，你唔講嘅話，你坦白啦，你坦白啦，好似佢咁講。喺你老公嗰邊嚟對你嘅。如果你係唔諗住離嘅，諗住同你老公一齊去面對呢件事，一齊同佢去求醫嘅話，咁樣呢件事暫且唔好同你媽講住，但係佢願唔願意去求醫先？係冇錯，佢我咪就係話咯，如果你係願意同佢一齊去面對呢件事，願意一齊去求醫，帶佢去求醫嘅，佢又應承嘅話，咁你哋係繼續做呢件事，呢件事就暫且唔好同你媽媽講住，就嗌你媽媽離開你屋企。暫時叫我媽媽離開，咁我應該點同我阿媽講，叫我媽媽離開呢？咁唔可能無啦啦咁掟佢走啊，係咪先？唔係你就同佢講你話，因為你而家係嗱，倒數第一咪個阿叔嗱，佢都講咗啦。嗱，你編個藉口啦，因為我剛才聽咧，如果你站喺即係佢係一個道德唔 OK 嘅人嘅角度，咁當然你就唔接受啦。如果調翻轉頭，你覺得佢其他嘅行為係 OK 嘅，係唔錯嘅，但係佢係有呢種咁嘅病嘅時候，咁你咪當佢係一個病人咯，啱唔啱先？嗱，你可唔可以咁樣呢？你先行去問問醫生 check 嘅呢係點樣發狗瘟嘅，係咩情況嘅？呢種狗瘟呢嚴唔嚴重嘅？要唔要去獸醫站留醫嘅？咁佢話唔使嘅，咁你咪直接同你老母坦白咯，話你個老公係咁樣嘅，咁而家呢，佢就醫緊，就希望呢，佢就唔使咁驚。我覺得都唔好講俾啲老人家知。唉，因為咁你點樣啊？你唔講嘅，你趕佢就話咁樣，其實乜嘢都可以坦白嘅啫。你話講唔講俾佢老母聽好啊？其實我又驚嚇到我媽咪啊！係啊係啊，你阿媽幾經經歷啦，都50歲咯。如果我決定，我都話啦，如果我嘅話，如果我決定係同我嚟嘅話，我就會，因為呢個時候你阿媽仲係企喺你老公嗰邊嘛，佢唔知咩回事嘛。咁就算你同我嚟咗嘅話，到時你阿媽會同你喺度炒大鑊嘅。咁倒不如，如果我決定係同佢嚟嘅話，我就會同我講發生咩事。你睇下原諒佢先啦。你可以講啦，你可以講唔好講你媽。你話我發現佢電腦上邊係偷咩窺某一啲嘅女性，你唔好講係你媽媽。咁呢件事我相信你媽媽，如果知道你嘅老公係咁樣嘅話，佢都唔會接受嘅。你唔好講話係佢，係講佢去攞咗其他女咩引過啲嘢。你要唔要同佢喺埋一齊先？老實講啦。我想離婚，直接攤牌啦，話俾你老母知啦。佢咁樣嘅，如果你老母再咁樣勸你嘅，咁如果你話想去帶佢去睇獸醫嘅，去睇睇咯。如果老母都咁樣勸你嘅，我就懷疑你個老母心態都有問題噶啦。唔係，我覺得可能佢呢個男人呢，即係淨係呢方面氣啫。我覺得佢可能其他方面唔係咁差嘅。咁使唔使俾多幾次機會佢啊？阿叔，你覺得？咁我覺得如果假如你係即係你目測佢係一個病人呢，你係肯定會接受佢。係。剛才個姐姐一講話埋俾你媽咪知，跟住你媽咪呢，嘣一聲，跟住血管點受唔到刺激，咁你咪仲照顧多兩個人？你有乜？應該唔會話爆啩呢件事。我嘅意思咪即係我覺得老人家都同佢阿媽講，都唔好直接。即係佢老公做呢啲嘢嘅對象係佢阿媽，係講其他女人，用其他女人嚟代替佢阿媽。你睇睇啊嗱，呢個朋友啫呢個死佬咧，佢話阿小娟又解散咗一家人喎，咁佢自己心意已決咯。你以為我想點樣啫？係咪先？講乜都有人有講啦。係啊，佢自己都心意已決咯。你咁樣講嘅話，我好尷尬嘅喎，死佬。即係咧，我覺得咧，每次我諗起呢啲事咧，我就會覺得好作嘔啊！你都會睇下心理醫生咯。如果佢真係一個病人嘅，而唔係話咧，佢無論點樣都救唔到嘅。咁呢個阿叔都話啦，
你咁你都要睇下喎，你接受唔到嘅話，我哋都冇辦法為難自己嘅，我就唔得噶啦，老實講啦。我都冇辦法接受啊！如果真係可以接受嘅話，我就唔使上嚟問小圓姐姐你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攤牌咧，同你媽咪，如果你媽咪攤牌都係建議你去同佢睇心理醫生嘅，就睇。但係改唔到嘅就拜拜。我持我嘅諗法啦嚇。你講下即係調翻轉頭，可能有人就得癌症，但係有人就壞心理。咁如果調翻轉頭，你係即係作為一種病態，你係接受唔到佢呢方面嘅嘢。其實我同你講，即係喺我哋外邊嘅好多國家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㗎啦。咁即係接受啊人哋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即係好簡單就係。好似同性戀咁啊！喂，點解同性戀？咁我問你啦，咁能唔能夠接受先？問題係你要旁邊嘅人能唔能夠接受先得㗎？佢雖然而家冇犯，其實佢都係犯罪緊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，其實都係佢已經犯㗎。佢已經係，但係講個唔好聽，如果能夠矯正嘅咁啊，大家能夠挽救嘅就挽救一個家庭，挽救呢度咧就即係報咗新聞，佢係會的嗰啲公哥嗰邊嘅。係啊，去獸醫站睇睇先咯。咁或者聽阿叔勸下咯，睇下能唔能夠揀接受咯。唔得，接受唔到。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只可以聽。一係咧就阿松松姐姐講嘅，一係就小圓姐姐你咁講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諗起嗰啲相片，我真係好作嘔。跟住嗰個係我阿媽嚟嘅，唔係其他女人啦。我自己都我自己冇肯定係選擇係你嘅，我唔會做咩，我會坦白同阿媽講話，佢係偷窺咩其他人嗰啲，我唔會係用阿媽作為一種主角嚟講啦。嗱，咁個人咧，我就會直接攤㗎啦。你個女婿就係咁樣咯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如果你話你覺得佢病咗，帶佢一齊去睇睇嘅，咁都 OK 嘅。我咁樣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先好似你講，我帶佢去睇睇獸醫先咯，得嘅話。係，你可以帶佢睇下獸醫。你同佢講啦，即係無論我哋佢到底，即係無論最後尾係你係分到唔分都好啦。即係我哋老實講，我哋睇在佢錫個女嘅份上，你就同佢講，你要一定要接受。如果唔接受嘅話，你話以後都唔俾你見個女。冇錯，唔好發狗瘟咯，因為發狗瘟好辛苦啊。係有道理。姐姐唔啦，你講咁多啦，因為咧呢個話題咧都比較炸裂嘅，講真又比較危險。而家呢個情況係咪？呢段時間你揾咩藉口嗌你媽媽暫時搬開先咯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小圓姐姐。唔使你多謝下啲直播間嗰啲三姑啊，同埋我哋啲哥哥啊嗰啲咯，好冇？哥哥姐姐，記住啊，未到50歲㗎，我打死你。OK。